你有冇睇唔順嘅人啊？呢個都睇唔順。有時好似啲人睇啲嘢，呢樣唔順，嗰樣唔順，你睇咪辛苦。又唔好羨慕人哋有錢，又唔好點解我咁窮呢？點解你咁有錢啫？又好似個天厭咗你啊咁樣，你自己就辛苦咗，係咪？唔需要咁，即係最緊要自己活得開心。今日幾好喎！今日又幾開心喎，好似今日遇到乜名啊喎，又好開心喎！即係我有 fans 嚟過做送禮物俾我今晚咪瞓唔着，唔會㗎，我一定瞓得着啦，瞓咗㗎啦，咁我開心啲咯，係咪啊？即係咁樣，樣嘢都係食嘢，我冇戒口㗎，你問下我乜都食嘅。人哋話：哎呀，老人家唔好食乜，唔好食乜。唔得喎，唔食先就唔得啊！咁解，因為食先至係得嘅，要食咯。你有冇睇唔順嘅人啊？呢個都睇唔順。好榮幸，好榮幸。冇話睇唔順嘅，即係中意嘅咪傾多兩句咯，唔中意咪傾少幾句咯，係咪咁講啊？冇所謂，一個人點會一世人都人人對你咁好，冇可能，係咪啊？你自己就唔會對個個一平等啊，一樣。即係對你好嘅，即係對你好嘅又。